我依家喺個位置咧，星河丹堤 G 區。今日嚟呢度咧，有套靚盤介紹俾大家。呢個業主咧裝修就用咗大概30零萬啦，係啦。咁依家佢嘅價位咧就係報價咧就100萬嘅，咁俾到我哋咧96萬可以交易，面積咧係98方嘅，即係計落嚟咧9000零蚊一個方，可以攞低呢套房啦。裝修非常之靚。咁首先咧，依家賣呢個新盤咧 T 區咧都要11000到13000之間啦。咁呢套房咧裝修非常之靚啦，咁你就擺落嚟咧拎包入住就 OK 嘅啦。所以話咧嚟影翻俾大家望一望呢套盤究竟佢裝修裝得點樣咧？係咪先？有冇咁靚咧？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啦，就上去望一望。呢個房咧望上去咧就睇到啦，都係全屋都係齊嘅，係啦。咁呢套房咧業主咧大概咧佢都話啦，大概裝修咧即係加埋啲家私電器咧都係用咗30萬出頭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同大家慢慢一一介紹望下呢個房嘅情況啦。咁咧佢係97.46平方嘅戶型啦。咁佢呢個電梯位咧一出嚟咧左轉咧就係呢個就係入戶位置噶啦。咁呢個入戶位置咧呢度就做咗一個屏風啦。做咗屏風就比較靚啦，就做咗一個呢啲裝飾品係啦。咁入嚟咧鞋櫃，咁佢呢個咧就係成品鞋櫃，即係好似呢個戶型咧，其實咧如果之前剝咗呢個牆咧，做翻一個鞋櫃呢度，其實咧仲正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我係自己住嘅話，我就自己整翻道牆喺度，鞋櫃呢度仲要 OK， 就收納好多鞋啦，係啦。咁睇到呢個廚房咧，佢係做咗開放式嘅廚房嘅。你見到呢個廚房嘅面積咧，咁又睇落去咧，真係開放式咧。呢度做餐台啦，咁呢個餐台咧，話你睇，即係坐基本上8個人啦，就差唔多噶啦。呢個佢係固定咗噶啦，固定咗嘅。咁呢個雪櫃都夠大啦，呢個位置係啦，呢個雪櫃都夠大啦。咁呢個廚房咧，業主咧，我哋望到呢啲嘢咧，就可以見到咧，業主咧唔係經常住嘅。如果經常住嘅話，呢啲油煙咧會比較多啦。呢啲都幾新下嘅，啲做啲全部都望得到，幾新淨嘅，比較靚咯。呢啲全部齊噶啦，消毒櫃呢啲都有，係啦。開放式嘅廚房咧，有人中意，有啲人咧，即係可能中意煮辣嗰啲咧，炒嗰啲辣嘅，可能咧油煙會多少少啦。咁呢啲燈飾啦，包括佢吊頂，都做咗，全屋都基本上都做咗吊頂噶啦。咁呢個客廳咧，開間咧，1、2、3米6嘅開間，呢個客廳有3米6嘅開間，3米6嘅開間。咁咧擺咗呢個梳化咧，即係4人位噶啦。4人位嘅梳化，同埋呢個呢個電視櫃咧，電視櫃同埋呢個茶几，佢都做咗呢啲石膏嘅背景牆，全部係石膏嘅，係啦。仲有呢個都係帶齊嘅呢個冷氣。咁呢個廳出露台啦，廳出露台咧，呢個露台有6米長，呢個露台有6米長，咁佢有10個方案呢個露台，露台都非常之闊啦，非常之長啦。咁我哋呢個露台望翻出去咧，望翻尾視嘅。咁我哋呢個係低樓層啦，唔算太高啦，即係望翻成個屋苑嘅園林啦，呢啲綠化啦，非常之靚啦。因為星河丹堤咧，你做嘅物業咧都係自己嘅物業啊嘛，都係2蚊1個月嘅物業啦，1個平方啦。
佢啲質素啊，同埋佢個物業嗰啲管理啦，就比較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3+1個房嘅。咁我哋望到啲裝修，大家覺得咧中唔中意啦？可以係咪先？如果自己真係買落嚟嘅話，你拎包入住就 OK 嘅啦。佢都係做咗全屋地計嘅呢個業主啊。咁我哋望翻佢第一間房先。其實第一間房咧做咗個收納房嚟嘅。咁佢呢個房咧，佢空間比較細啦，空間細咧佢就做唔到一間放卧床啦。咁佢呢啲收納櫃咧，佢入邊咧全部都係有燈嘅。嗱，我可以俾大家望一望啦。啊，佢啲衣櫃咧入邊咧都係裝有燈帶嘅，全部都裝有燈帶嘅。所以話咧呢個業主咧裝修係落咗啲成本嘅。佢鞋櫃塞喺呢度，係啦，呢度放咗一個鞋櫃、收納櫃兩邊。啊，咁我哋望翻佢第一間房啦。咁第一間房咧面積咧都有10個方嘅，都係做咗榻米定製嘅，係啦。嗱，佢上面咧就係吊櫃啦，下低咧就係床同埋衣櫃連埋一體嘅。咁呢邊咧係書台，書台位咧佢都有3個書台位。咁上面咧仲有啲置物架啦，包括冷氣啦，放喺呢個位置都非常之 OK 啦。同埋佢呢啲牆嘅油漆咧，嗱佢都唔係油嗰啲白油漆啦，佢油咗呢啲天藍色嘅。咁望上去咧就比較溫馨啦。呢個房咧都係佢細路仔住嘅啦，整呢啲顏色肯定係啦。咁望下呢個公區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咧佢做咗乾濕分離嘅，係啦，乾濕分離咧空間都比較闊啦。呢啲洗手間空間比較闊啦。嗱，咁都有帶窗嘅，都要開翻個窗啦。咁佢呢個咧洗面台咧都有80公分啦，都夠用㗎啦。呢個空間唔會太細啦，洗手間算係比較大㗎啦。咁呢個房嘅面積咧比頭先嗰個第一間房細少少啦。嗱，呢個房咧有9個方啦。咁佢依家擺咗呢個鉗喺呢度咧，就有啲似嗰啲佢做咗一個呢啲即係木板嚟嘅定製嘅，直接就鋪個鉗喺呢度，就直接就瞓啦。咁呢個鉗咧，佢擺咗個呢個鉗就好似有2米嘅鉗，呢個鉗有2米嘅，加埋呢個2.2米咯。基本上一張床放落去，呢間房就滿咗啦。咁佢呢度嘢仲有個細啲嘅衣櫃啦。呢個衣櫃有個細啲嘅衣櫃。呢個房面積9個方，唔算太大，但係咧就作為長輩房咧係比較合理嘅。呢個係啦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佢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咧都係乾濕分離啦。咁呢個空間咧都係好闊嘅，即係中意浸浴缸嘅咧，可以搞翻個浴缸喺呢度，其實都係夠嘅。馬桶都係都係 OK 㗎，都非常之新啦，新淨啦，即係好少喺度住啦。呢個業主幾乾淨下嘅，空間都 OK 啦。呢個洗手間，咁呢個主人房嘅面積咧有16個方，呢個主人房嘅面積16個方。咁佢呢個咧南北通透嘅，即係兩邊開埋窗咧，南北通透，都係全部都做咗地製嘅。佢好似冇做咩衣櫃咯，做咗個細啲嘅櫃，因為佢嗰邊做咗嗰個房咧，就全部放衫嘅啦。咁呢個咧，佢飄台咧就連埋飄台做咗一啲都係收納櫃啦。坐喺呢度都幾正下嘅，望下園林係啦。咁佢呢個床咧都係全部都係用翻呢啲比較低啲嘅床啦，咁都係比較舒服啦。望上去呢個床條咧俾大家望一望啦，都係望上去都好似新嘅感覺嘅，係啦，都因為如果呢啲條咧，即係你瞓耐咧，佢會有啲變黃色嘅啦，即係發黃啦。咁呢啲咧，你望上去呢啲條咧，全部都係好似新嘅咁嘅，所以話咧呢個業主咧，基本上好少住喺呢度。然之後咧，佢呢個裝修都係冇住太靚啦，包括呢啲櫃咧，覺得 OK 啦，南北通透。呢個主人房16個方，係啦，咁帶埋冷氣啦，呢啲啦，家私電器啦，全部一齊打包一齊賣嘅啦。呢個房產證面積咧係97.4幾嘅，大概有98個方啦。咁佢嘅使用面積咧望上去咧，大概都有90幾個方使用面積，都係使用率咧上率咧都係比較高嘅。
咁呢套房咧嗱，同大家講下呢套房嘅價錢啦。依家咧業主報嘅係100萬嘅，咁佢依家就有啲急售啦，即係我哋同佢傾完之後咧，價位咧96萬就可以交易啦。所以話咧呢套盤咧，即係9000蚊單價就可以攞低呢個全屋，即係全屋齊噶啦，拎包入住啦。好嘅，咁呢個房嘅首期咧大概就96萬嘅話，咁首12萬就可以啦。咁貸款咧就84萬，月供就3400幾蚊咯，就可以搞掂噶啦。所以話咧，大家中意呢啲大精裝修嘅，家私齊嘅，咁就可以過嚟睇睇望望啦。咁如果你除咗呢個單位二手啦，包括新樓啦，依家新樓 T 區都賣緊嘅，咁呢個係 G 區嘅，G 區都係算即係交樓唔會太早啦，都係算 OK 嘅呢個區。綠化園咁樣為主啊，都係非常之靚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望新樓嘅，都係可以一齊過嚟望望，係啦。咁我哋呢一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。